咁大呢數嘅豬，佢嘅價錢比一串同樣嘅黃金貴好多。好多人咧都睇唔明翡翠豬串嘅價錢，閒閒地都要慢慢聲。特別係滿色嘅呢啲老慳料。咁我哋點樣評價一個豬串嘅價錢？大家經常聽嘅濃陽正渾，呢個就係講顏色嘅均勻度同埋飽和度。每一串嘅顏色咧都係唔一樣，呢一串就淡啲，一串咧嘅均勻度就冇中間呢一串好啦。所謂嘅正渾咧就係成串豬咧冇好明顯嘅顏色斷層，每一粒咧都好自然嘅咁過渡，佢嘅價值亦都越高。第二點仲係要睇嘅就係種水同埋質地。擺色料唔等於唔使睇種水，玻璃種肯定係最好啦。如果係綠色到一玻璃種，佢就好通透啦。一般係達到羅冰嘅滿色嘅豬串咧，佢價錢已經去到中綠以上。另外我哋仔細睇豬串咧，我哋就亦都要睇佢嘅晶體感。如果佢晶體少、均勻度好，佢價值亦都越大。何謂晶體感？其實就係大家所講嘅豆狀。第三點就要睇工藝同埋品嘗。呢粒豬佢一定要成粒都係夠圓，呢個誤差咧必須係要細過0.1毫米嘅，亦即係你睇上去佢每一粒都係咁均勻咁圓嘅。我哋都會睇呢個豬嘅呢個窿有冇崩口位，都要睇佢原味度啦。無紋無裂啦，同埋冇瑕疵、冇死面。第四點就係要睇佢尺寸同埋重量啦。因為豬串咧，佢嘅大細其實係好耗料嘅，因為成個豬串嘅原味度要夠，對我哋成個工藝同埋原料嘅要求亦都係極高。呢數大過2-3米咧，佢嘅價錢就翻倍。最後一點就講到價錢，如果達到冰種滿綠嘅翡翠，一克就已經係超過50-60萬㗎啦。如果到高冰種，亦都要幾萬蚊一克以上嘅。哪怕係糯種蘋果綠呢啲一克咧，佢亦都係要幾萬蚊。好似呢一串咁大咪數嘅豬咁樣，每一粒都咁均勻同埋咁有種水，佢嘅價錢比一串同樣嘅黃金貴好多。豬鏈咧其實好百搭，亦都好適合 DIY。如果唔中意滿綠嘅朋友咧，白冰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。個價位低啦，亦係一個品質嘅入門款。冰冰潤潤嘅翡翠咧，好能夠滋潤我哋嘅內心。一件好嘅翡翠咧，就好似識得同你對話咁樣。中意翡翠嘅朋友，唔知道你哋係咪同我都有一樣嘅感受？不妨喺評論區多啲同我交流一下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